哇！又係好多好熟悉嘅面孔，咁一班嘅掌聲就靠你哋，希望你哋可以俾我哋之前上映嘅配場嗰啲掌聲，希望都要大7倍啦，好嘛？7倍緊要啦，我哋7個係咁啊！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將你哋而家我哋即刻作為邀請你嘅掌聲貼住俾你哋嘅我哋感受啦。點解之前見到呢一段嘅感受好嘅？咁我哋第一位邀請我哋嘅新晉導演提名阿超，哇！阿超你啲粉絲嚟晒啦，跟住仲有我哋嘅呢個係最佳女主角嘅提名 Natalie 許欣怡，阿文軒嚟啦，好犀利！跟住繼續落嚟嘅先保持住我哋有我哋嘅最佳攝影先啦，不如好唔好？俾提名，我哋要嚟一個。繼續呢個都好嘅，我哋最佳美術指導嘅提名，我哋 Tiffany 鄭依莉。哇！之後呢個要14倍嘅掌聲啊！點解？因為一次過提名2個獎啊！最佳原創電影音樂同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嘅分定個當時歡迎。哇！好啦，大家隻手都非常之有力量啊！呢個時候不如交俾我哋同你哋親身打個招呼先啦。牛超導演呢邊開始好唔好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梁偉賢，多謝大家。恭喜導演，多謝大家，好開心今日可以再見到大家，我哋繼續俾啲掌聲。加油！我哋馬上嚟，跟住我哋咧。係啊，今晚有好多唔同嘅意義啊，加埋一齊特別啲嘅。多謝我哋。大家好，我呢個係攝影歐聯，我都知道其實好多人都認得嚟睇過幾次嘅，真係多謝大家咁多次。真係講必錯講啊嘛，剛剛所有都俾大家，我係呢個 Tiffany。藝術嘅依嚟之餘，我哋個歌，我係陳光榮，我做音樂，好開心啱啱帶咗個新年，哇！咁啊，希望大家支持。係咯。會盡快會喺德國印嘅呢個，都會有 CD 嘅。好嘢！多謝你支持。又有 CD 又有黑膠，呢個時候有冇邊位係已經上訂購嘅咧？舉手先。而家我哋嘅民意調查已經好多喎都。好，我哋通知德國北部嘅朋友民意。好啦，你哋支持先。我自己叫米芬定哥哥嘅社交平台啦，唔係可以全部上去，我已經上朋友都會 update 咗個最新嘅消息俾大家，係嘛？好，呢個時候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個無線，可能你啲朋友睇新聞都有留意，其實今個星期一咧就係一個好開心嘅事，就係香港電影導演會嘅呢個年度大獎。全部都係有郵票嚟喎，你個小姐都出場啦！我而家投票一次，新晉導演係咪？多謝呢度所有點下主啦，佢值得擁有嘅。首先好多謝呢度所有嘅我哋咁多位朋友啦，多謝我哋演員鄭伊健啦、Natalie 啦、Ian 啦、Cici 啦，咁Ollie 啦、Vicky 啦，仲有阿 Ken 啦，另外我哋嘅美術總監，跟住一定要多謝陳光榮先我都講過好多次，但係其實我最開心係可以同觀眾分享呢套戲，因為呢套戲係我自己好多感受放咗落去，但係呢啲感受可以同觀眾 connect 到，你哋先會成日喺私信啊，或者喺見面嘅時候話俾我聽，你都有啲嘅感動，我係會覺得最開心，覺得好幸福，因為可以大家都一齊可以接通翻細個嘅自己。咁希望有機會我哋嚟緊咧，仲會去大阪影展啦，烏基影展啦，哇，會去美國嘅紐約亞洲影展嘅。咁我希望可以將呢套戲帶俾更加多嘅觀眾一齊分享。英國有screening啦。咁好感激，真係好非常感激大家。
咁我哋亦都有一個好消息，除咗我哋有黑膠唱片推出啦，咁係7月書展係久別重逢嘅劇本就係希望大家到時多啲見，大家係咪都有到時會見到我哋啊？之後都會見嘅。我多次咗有久別重逢一次啦，唔犀利啊！嘢文字版係另一個感覺。梗係可以啦，絕對可以，無人歡迎。我7月一齊書展見啦，好啊，好嘅，定你哋啊！好啦，呢個時候咁呢個，而家呢仲冇一啲你當日台上，因為我有啲我哋好多朋友都未必有參與到啦，即係係你仲我仲記唔記得嗰刻嗌你嘅名，即係胡天樂先生嗌你個名嗰時候，我感覺係真係好緊張，因為阿柯嚟講得好，我之前完全唔知道啦，我哋覺得我嘅機會係唔係零咯，有 zero chance， 但係有呢個機會咁，但係亦都其實得到獎得唔到獎，我哋都係咁用心拍戲嘅，但係得到獎係一個好好嘅鼓勵，尤其是係導演投出嚟嘅，咁所以但係我都係重新講，即係最開心就係得到觀眾嘅支持，同埋今晚見到大家都翻嚟可以睇呢套戲，真係好似一個小團聚咁樣，可以值得係好幸福嘅一件事。所以今晚大家都留咗我哋嘅觀眾啦，喺度會喺度會同翻嚟。但係點氣候，而家啲人聽高官嘅時候，因為我哋一齊好啊，好勁啊！我哋啲呢排啲小朋友。即係我有同阿咩係咩今次好似宣佈咗差唔多1個月啦，係咪都好多朋友 keep 住恭喜你？我見到好多 IG 嘅 comment 都係好開心，佢哋開心下邊可以即係達成，即係咁樣好福利啲好嘅。呢個牌又係帶翻嚟啊！我邊同朋友呢個牌啊？你同我哋聽下邊傾下偈先啦，感受又係點咧？有冇同朱老師觀眾講咧？我嗰日係真係完全都自己冇諗到會入圍嘅，因為其實對我嚟講拍呢套戲已經係好大嘅獎勵，同埋啲觀眾有得見到校園圈同埋愛上校園圈已經係好大嘅鼓勵嘅，所以我記得係星期5宣佈嘅，然之後我星期1都仲係消化緊，即係仲係好似發緊夢。我同爸媽咪3個都係即係係啦，因為之前我真係冇諗到會有機會入圍，所以好幸運咁樣。抱住一個開心嘅細個感動嘅心情。咁有冇説話想同我哋講？有好多觀眾睇咗好多次啦，好熟悉嘅面孔啦。係有乜説話想講？無論睇咗幾多次都係多謝每一位入場嘅。希望咁樣重複佢咧，更加遠啦，係嘛？更多觀眾入去顯欣賞就係呢最細嘅事。多謝你哋亦都係好恭喜你，好似係金像影后，繼續我哋好唔好？繼續我哋，即係咧嚟緊呢一年都會有其他朋友發展啦，我哋一齊繼續支持係。之後就同我哋嘅 Ollie 傾偈，辛苦 Ollie， 你哋可以幫我哋拎住個獎先啦。好，跟住同 Ollie，其實我好想分享就導演咧，即係公佈嗰陣時，你喺飛機度啊嘛。係啊。你咪其中一個同我好想 Ollie 可以係另一其中一個好大嘅，好想呢件事。係啦，買個 WiFi 課金，但係要聽住啊嘛，同我哋一齊。係啦，所以 Ollie 你自己嗰時嗰一日宣佈咗你劉君樂嗰時，你自己有唔同嘅心情係？我諗當然好開心，同埋我想講就係因為雖然個提名係寫即係我嘅名啦，咁但係其實攝影部係講10幾20年嘅部，有啲人我哋即係真係拍戲拍咗差唔多10年嘅一齊係，咁即係成 team 人我都真係好感動，可以同佢哋有即係分享嗰個 moment 咯。咁跟住阿蕉就即刻揾我啦，個機上即刻 pack 因為我都喺飛機上，我哋都係，你都買啦，你都買啦，哇！好團結㗎，我哋呢個團隊真係邊個都要一齊，所以都有種都真係有啲感覺。機上就唔可以太大反應㗎嘛。我喺廁所入邊。你喺度，你落機你就係㗎，好似啱啱翻嚟，係咯，啱啱翻嚟，好犀利啊！咁我哋就好似同你分享，可能你啲觀眾未必知道你同阿 Jill 嗰個相識都係有一段時間，即係今次終於合作，可以同我哋都分享一下嘅。即係你嘅結識係起源於幾時嘅？結識咗幾耐啊？我哋其實又唔係真係好耐嘅，但係一見就有種好似大家已經即
即係識咗好耐，有種即係 long lost friends 嘅感覺，咁啊好開心嘅真係。所以就今次終於係見你個合作對象，一齊可以係。同埋咧都講一講就係好少有機會咧，都同 Twiggy 一齊可以咁但係其實攝影同埋你所諗嘅一個構圖好緊嘅兩個部分。今次即係佢又有個提名，我都其實真係覺得好開心。好難估計到 Twiggy 出嚟嘅大啲獎項。呢一嘢問下 Twiggy 啊，今次有想問下你嗰時，即係宣佈咗你提名嗰時，你嗰刻仲有咩可以分享下先？唔係啊，飛機。哦，我係啱啱準備出門，突然間收到佢哋好多 message， 咩電話咁多 message。你都冇睇嗰陣時。係啊，諗住都冇有份。哦。雖然我見到佢哋大家都有好多題，即刻 message 好開心。係咪即刻將同嗰啲傳統嘅回憶即刻翻晒嚟啊？將翻晒嚟。最難忘係乜嘢咧？可以同我講下你今次參與成個 project。最難忘係其實我哋美術組同埋道具組嘅人數都唔多，資源唔多，但我哋就喺長洲好艱苦咁食下，就搭咗一啲嘅，大家出晒汗咁樣，呢個係最難。好勁，因為嗰陣時咧打風成個景咧吹冧咗，咁佢哋就要即刻砌翻出嚟。跟住又遇到忽雨啦，又遇到刮木風球啦，有啲揀咗嘅景，成棵樹吹冧咗，我哋就要臨時臨急再揾第二個景再拍。哇！咁好艱苦啊！呢個真係大家都唔知啊！以前於就記得俾多啲嘅，因為當我哋花先我真係有啦，個觀眾可以更加投入到呢個角色嘅事情啊！即係同我哋開始講劇㗎，之後係啦，今次咁你哋會唔會已經係都好有信心，因為大家都好中意首歌同埋佢哋嘅音樂，唔應該有嘅咁樣嘅。好平常心，平常心係。咁但係可以同大家一齊坐埋一條船，咁樣去一齊去金像獎，我覺得係一個我自己一個榮幸。咁係咪攞獎？我覺得唔係太緊要，係反為係我哋合作得好開心，係一個福分所以我真係好多謝咁多位，我可以講。呢個團隊精神係好重要嘅嘢，同埋大家咁有難得，即係而家香港嘢都唔係容易嘅時候，可以一齊結合呢個緣分，咁有佢一齊踏上紅地氈，好難得，好難得。都好多謝咁多位觀眾啦，因為我哋嘅團隊，你啲掌聲咁多位觀眾，由上年啦，佢哋開始啦，好多參與一齊支持嘅朋友，佢哋嘅參與都好重要啦。喺網上亦有好多鼓勵，我都想呢個時候想特別問多問導演，其實我知好多朋友就話，導演我想 text 你同你分享下我啲心思啊嘅感受，你有冇啲好深刻嘅可以同你講？我知你覆咗好多 DM 嘅係咪？有啊，我覺得其實每一個我都好真心咁去聽咯。咁譬如其實我諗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嘅故事嘅。喺呢度都有啲觀眾係睇咗好多次，亦都送咗好多禮物俾我哋嘅觀眾，佢都係好深刻嘅。我全部都仲放喺床頭嗰度，即係收禮物。咁譬如有一個講佢嘅，其實呢個係講好多關於失去嘅。咁我覺得其實每一個人都會面對過呢啲失去嘅。咁我就唔講特別係咩嘅嘢啦。咁但係我諗佢會成為我之後寫劇本嘅好大嘅養分咯。呢啲所有嘅小故事都真係好開心啊！真係好開心。亦都好似係一個好漂亮咁樣，你去認識好多唔同嘅朋友，了解到好多你哋嘅心思。冇錯。好啊！呢個時候今日咁難得，不如我哋有阿晴喺呢度。係。我哋有場記阿晴啊！係啊，我哋嘅場記啊，導演組嘅場記。係。阿晴，你今日再睇清仲有冇睇到啲乜嘢唔同嘅嘢咧？今日即係今日再喺大學欣賞嗰啲嘢，相隔咗一段時間
現場嘅時候。我哋俾呢兩聲，我哋咪有話真係好用嘅歌。咁因為我哋導演我哋都要成交俾我哋咁樣。好，咁啊，都係大家都要同我哋做啲同學。我即刻有話嘅。係咪有得問啊？係啊，講得都得嘅而家。係啊，係。心情唔好，我哋接收咗呢個第一位朋友先。有少少小禮物去俾翻阿 Natalie 啦，即當然同埋阿李子啊嗰啲嚟嘅。咁作為觀眾咧，真係好多謝你哋咧做一做個會令我哋啲觀眾喺度睇啦嚇。咁就今日仲有一個副院長咧，即係都係一個專員長咧，其實提咗年已經係好難得嘅。冇錯。所以有少少啦，點解？其實咧，唯一個導演同埋咧攝影Oliver佢哋之間，我哋已經攞咗啦，因為哇，咁快已經翻咗嚟啦，自己攞咗。係，多謝。係好努力嘅，我哋都一路兩獎之他嘅，有啲 fans 好努力打到旗，呢個都係攝影嘅獎嚟，大獎盃。仲有冇其他朋友？咦，有咯，你不如講下我先好冇？多謝你有機會可以再分享，因為我由第一次優先場去睇導演同 Natalie 分享，咁因為中間我都病得好犀利啦，係完全失聲，即係好想讚你哋，但我冇聲打咗，咁所以我要趁住我病3個月之後開到聲，我必須要多謝咁多位，因為我好感受到即係無論係有就係票場嘅場景，定係冇就係票場，其實我都有參加嘅。而今次第7次係啦，由頭睇到尾，咁每一次都有啲新嘅 insight 嘅。咁同埋好開心嘅一件事係我覺得你個團隊好好，因為我唔同嘅時間去問你哋，即係工作人員去，即係嗰套戲裏啲細節係點咧？其實我發覺係 Flash 又好啊 ，IG 都好啦。我發覺睇呢套戲啲朋友就係咧，我哋成日喺度找不同嘅，即係揾好多 hint，我哋有去估，跟住有時導演會覆下，即係其他場景就係現場覆下。咁所以我覺得成套戲我有啲搞笑，其實我大佬嘅時候睇完係7次嘅。咁但係我又發覺喺套戲裏面好似揾到好多知音，即係好多人好中意睇套戲，即係大家好似好啲係 share，咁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好令人沉迷落去，我覺得好似件事咁沉迷一樣嘢咯。咁最初我真係衰咗一個追星嚟嘅，咁但係後尾發覺我成日都會掛住我見得我有咗其他而家都睇其他嘢。咁跟住嚟到第7次睇嘅時候咧，其實我唔係淨係睇幾位主角嘅，我因為我係好中意個配樂。所以我一路喺唔同嘅即係社交平台不斷 urge 大家可唔可以唱 OST 啊？見到出咗聽㗎，我真係不斷開會係咪有 CP 版啊咁樣。咁所以因為又好中意呢對白，但我記得有稍差。咁所以即係當今日聽到哇，又有7月書展有即係個劇本嘅版本，就我開心到癲咗。咁所以好多謝你整個團隊希望遲啲都有機會譬如 DVD 或者其他地方上映，實多啲朋友仔睇。唔好意思，我比較長氣，我好珍惜我呢3個月打咗之後，不同你講多謝呢樣嘢，唔好意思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好多啊，呢個做好多啊，都好冷面㗎嘛，大家都。好乖咁就特登着埋嚟喎。哇！係咯，你着住我哋團隊嘅啲，好犀利。好，我哋繼續同其他朋友聽下，一次過幾個有位先講。好，做咩嚟真係？哇！勁啦！我呢個香港嘅 artist，你想邊個手？我覺得呢個嘢好緊要啦。咁我都睇咗幾次，咁我都好開心今日係見到攝影同埋美術咯，因為之前冇乜機會睇啲 details。咁我其實啱啱就喺另外一個美術2蚊佢哋嘅鋪頭度過，即係佢哋幫我做嘅。咁我都睇得好細節，你砌好多細嘢啦。咁之前都我一個年紀都唔細嘅人嚟講係 fundamental 嘅朋友。哇！咁但係睇翻咁年輕嘅團隊做咗一件咁嘅事，所以我今日買張飛喺後面睇，跟住買多張飛喺呢度傾偈。咁我覺得你哋係值得幾張飛嘅。咁我好開心係前後所有你哋中意嘅嘢都喺埋一齊喺一個獎嗰度。咁希望出到 DVD 多啲人睇到嘅，所有人都好努力，所有呢啲都好努力。咁我今日買唔到係啦，買唔到果汁俾你哋飲啊，不過我下次話咧 share 係你哋全部都好叻咯，呢個係非常贊成。好啊，多謝晒你。
係你果汁，好犀利。好，跟住繼續同下一個問題嘅，好你好啊。Hello，各位你哋好，咁其實都分享咗好多啦。咁其實因為今次難得第一次見你子啦，Hello，咁其實呢套戲有好多小細節同埋有好多嘅嗰啲 pass 咧，其實令我好深印象。我自己個人我覺得個 wave 嗰個咧係我第一次見到點哇係咩嚟嘅咧咁，我初初以為純粹裝飾，但係後尾我睇你 IG 有介紹過咧，即係原來佢係另外仲有 function 嘅，我覺得係好犀利。咁所以我今次其實想問譬如話套戲咧，即係頭先啱啱聽到啲場景係即係重建、不停重建。咁其實如果一啲小細節，即係譬如話蘇生華個 studio 裏邊，其實我見你分享過都有好多。其實喺揾嘅過程啊，你會唔會話邊一件可能會最深刻啊，或者點解會最深刻，或者可以介紹下嗰個道具咁樣咯？唔該。最深刻都係嗰個 Ray 嗰個同嗰個裝置，因為咁啱我哋拍攝緊一啲想有啲小細節咧，就頭先話佢想攞靈感嘅時候嘅一啲擺設啊，或者佢自己嘅一啲小玩意，佢點樣尋找佢嗰個靈感啦。咁啱導演嗰陣時就同佢 share 過，想少年時候嘅佢哋都有一個重盤咗嗰度。咁啱我哋就揾咗一個香港嘅音樂藝術家，佢就係有一個關於重盤嘅一個音樂裝置。咁因為其實佢嗰陣時咧，佢喺香港做展覽之後咧，嗰件嘢係未收好，但係佢喺我哋拍攝嘅時候都未可以擺出嚟。咁我哋就即係請求佢話：可唔可以加工一下，即係講住喺我哋拍攝嘅時候收復好，可以俾我哋做一個拍攝嘅用途。咁佢就好咁樣幫我哋完成咗個裝置，就送咗去場俾我哋做拍攝。係，多謝你啊，讚。多謝每一位朋友都係睇到好多，亦都睇得好 detail，咁真係再次多謝你哋。嗱，咁我哋傾到呢度先，因為暫時咧呢個分享嘅部分要移師去到戲院走廊嗰度啦，好唔好？出邊慢慢傾，你哋都知，你有帶一啲周邊嚟俾大家簽名係咪啊？拎出嚟啦！咁呢個時候不如邀請各位同我哋嘅觀眾一齊一塊合照啦，好唔好？我請我哋講啲年跟咧同埋朱女嚟到 A 行呢一個啦，有一齊啦，係啦，我哋同咁多位演一張。